雖然8蚊好似貴，其實一啲都唔貴。你有得咁靚嘅環境，係嘛？老婆啊講得啱啊！佢呢個包咧夠新鮮，上邊嗰啲酥皮咧脆卜卜。哦，仲有好多青蛙喺度叫，係喎，35蚊半隻就會再俾啲湯你，好香喎真係。好似係邊個喎？係，咁哇誇張喎，5萬蚊一平方米啊！杏壇小區電梯都係咁話㗎啦，咪7樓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江南大道，咁啊係啦，而家係朝頭早嚟嘅，我又同佢老婆做一件好耐都未做嘅事情，就係去飲早茶。今日咧，既然翻得到嚟廣州，我哋梗係去間好少少啊，我哋去南苑飲早茶。不過咧，佢哋係8點鐘開始營業嘅。嗱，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過咗8點啦，咁啊唔知有冇位啊嚇？我哋去到再講啦。嗱，而家呢個時間咧就未夠9點啊，咁好多人係趕住翻工嘅，而家對面嗰啲車幾密。咁至於我哋應該會穿過前進路過去吧？啊，前進路嘅南苑酒家。話說近期咧，廣州天氣又好唔穩定，每日咧都係到朝頭早翻工時間啦、收工時間先至係落雨。咁啊，今日咧天氣係終於穩定咗啦。喺琴日同一個時間咧，仲出到橙雨添啊！好鬼得人驚！好啦，經過10零分鐘嘅步行咧，我哋又嚟到南苑酒家。啱先我咪講話唔知有冇位，其實我哋已經係第2次嚟嘅啦。我哋上一次嚟仲係要排隊驗核酸嗰種嘅。即係我哋飲完茶就排隊驗核酸咯，唉。咁啊，當時咧就已經係要等位㗎啦。咁我唔知依家要唔要？早茶時段好似都有特價㗎，嗬？有冇特價㗎？嗰陣我哋飲下午茶就有特價，冇排2個鐘，排咗係啦，差唔多1個鐘啦。前邊好多個 number 咯，我淨係記得。8個號。係啊，成8個號，但係中間有好多人都係走咗嘅。你睇而家8個號唔走。啊，咁啊唔使等啦。哇！咧一入嚟啊，有個薄煲可以欣賞到啦嚇。係啊，應該算係啦。啊，大眾化啲嗰種咯嗬。要唔要等位咧？佢哋係8點鐘開門嘅。啊，係唔使㗎啦。等待即係全部都係0啊嘛。上次點解要咁緊要咧？咁我估嗰陣可能因為下午茶時段有特價。我估嘅攞飛先，話咁快就攞到飛，1樓滿座，我哋分配咗上嚟2樓，2樓應該更幽靜吧。Hello， 非常幸運地啊，我哋有位啦。睇嚟啱先我嘅擔心咧係多女嘅。我哋而家坐呢個廳咧叫2樓宴會廳。咦，唔會話好逼傑嘅喎，幾好啊。應該1樓就熱鬧啲啦嚇，滿座。咁啊，坐一坐同大家讀餐牌。好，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，睇下有啲咩食先。首先第一個咧，先揀咗呢個墨西哥叉燒包，18蚊3個。上次我哋嚟呢度咧係食唔到嘅。咁然之後瀨粉就冇乜必要喺度食啦嚇。但係咧，我比較喜歡佢哋呢度咧就係有啲比較貴嘅點心咧，佢哋係會喺度寫埋價錢嘅。嗱，譬如話瀨粉啦，18蚊一份啊，但係咧就有啲有價錢，有啲冇寫嘅。咁啊冇寫嗰啲咧就用翻以前嘅辦法啦，就係咁樣寫價錢喺上邊。咁至於茶位嘅話，8蚊一位，係啊，星期6日加收10%。雖然8蚊好似貴，其實一啲都唔貴。你有得咁靚嘅環境，係嘛？咁啊，第二個咧，我哋想要個園中排骨飯。頂點價格咧30蚊一份，咁啊其實合理嘅呢個價錢。咁啊排骨飯或者鳳爪飯2選1，我諗下唔好食咁多鳳爪，試下排骨啦嚇。有鳳爪飯。但個老婆聽見我咁講咧，突然間決定改成呢個排骨鳳爪飯，冇錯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再要多1碗粥，淮山南瓜粥。通常咧，我哋飲早茶都係咁嘅，但係食得比較清淡啲。如果係飲夜茶咧，炸煎啊都夠膽，咩煎餃啊嗰啲，朝頭早咧就梗係一定要食粥嘅。咁啊再嚟，如果你話我要食啲勁嘅煎炸嘢嘅，香煎和牛包頂點30蚊，呢啲留翻中午食嘅。而家唔係中午，
上次我哋都試過紅豆鍋餅都好好食嘅，咁啊而且價格都合理啦，22，係啊，仲有呢個係生炒糯米飯都做得幾好嘅，咁啊老婆就話叫我自己揀多一味點心，咁啊我就諗過呢個，但係好似話大佬樣樣都係又炒麵又炒飯，微麵有啲多，咁我決定點個甜嘅啦。我哋咧就會喺呢兩道比較傳統嘅廣式點心裏邊選擇馬蹄糕，但係經常食啦。咁啊今次就試下椰汁桂花糕嘅，係啊真係好耐未食過。咁喺呢度咧又講下一個古仔先。之前咧我有一集影片咪去龍津路買馬蹄糕嘅。咁然之後，可能嗰個雪櫃啊唔係好凍，或者擺啲位置唔係太好啦嚇。咁啊最尾咧個馬蹄糕係變咗味啊，唔食得，我哋冇食到。一打開，哇咁怪嘅。咁講明咧有一個好處，就係佢哋冇落防腐劑所以買得過。慣咗買。公司嘅冰箱唔夠。係啦，因為我擺咗公司嗰個雪櫃可能即係冇防腐劑嘅。係啊，唔落防腐劑咁啊，所以買一個人哋賣咁貴就有原因。嗱你話如果唔飲茶，去到中午食飯有咩食啊？乾炒牛河48，白松露蕎麥麵48，豉油皇炒麵32咧。咁如果你係中午食飯咧，我應該同佢老婆應該就點咗兩個夠食啦嚇。包菜炒粉絲38啦，咁啊加個咖喱牛腩68一樣，咁啊兩個100蚊搞掂啦。幸運樓係一樣嘅，係差唔多，大同小異。不過就呢度環境好啲咯嚇。好，我哋落下咁快咧，我哋嘢食就到咗啦。淮山啊，佢撕開咗啲淮山啊嘛。咁啊南瓜就唔使講噶啦，黃色呢啲咪南瓜咯。健脾係嘛？好啊！哇，健唔健脾我唔知啊。一睇就知好健康，你睇呢啲色水夠晒健康啊！然之後事情係咁嘅，啱先咧我咪話再落嗰個咩椰汁咩糕嘅，我唔記得咗剔。跟住老婆見到話，哇上菜上到咁大份，所以決定都係唔叫啦。幾大份？就係咁大份啦，仲有個飯味道吧？係啊，仲有個咁大個菠蘿包，呢個係墨西哥叉燒包，係喎，有種好鮮嘅味道。嗱，你因為南瓜咧食落去咧，有少少似甜味咁樣噶嘛。一絲絲嗰啲。但係佢一食落口咧，唔係話鮮泥係甜味嘅，而係嗰種咧乾瑤柱乾貝嗰種鮮味嘅。咁有觀眾可能話：喂，會唔會有乾貝素啊嗰啲？最初我咪以為話係淮山嘅，其實唔係嘅咯。咁佢淮山應該係煮咗落去粥度，令到啲粥更綿。咁啊，所以咧淮山係唔會食得到質感，話有一嚿嚿或者一條條嗰種感覺嘅。其實佢完全可以唔使落乾瑤柱嘅，為咗慳皮啲。咁啊，接落嚟就試下個菠蘿包我哋廣州嘅叫酥皮包。上次食唔到，今次食到啊！大家咁樣都唔覺得有幾大啊？足足有個碗咁大，咁啊大唔過我塊面嘅，大唔過我拳頭，大個喎，即係拳頭咁大個菠蘿包係好正常嘅。睇下裏邊啲餡多唔多啦。哎呀，咁樣，哇，好脆啊！睇過，爭得遠啊！哇，嗰啲皮碎啦，勁喎！再換個角度睇下，咁樣會唔會睇得清晰啲嘅？裏邊係有餡嘅，就唔係淨係得菠蘿包。咁啊，就算係18蚊3個，即係6蚊一個，都合理價錢，有餡喎。叉燒餡，係啊，仲要叉燒餡啊！但係比較奇怪嘅係點解叫墨西哥菠蘿包？墨西哥好多菠蘿包，應該唔係嘅，只一個名嚟嘅。嗱，老婆啊講得啱啊，佢呢個包咧夠新鮮，上邊嗰啲酥皮咧脆卜卜，個包嘅內外都係熱嘅，佢又唔係話辣手嗰種，未至於但係最尾係熱咧。通常咧食物呢一樣嘢咧，尤其我哋廣東菜啊，只要新鮮咧，難食極都有譜噶啦難食極都有限嘅。咁啊呢個就梗係啦。話時話，呢個都嚟埋咯喎，哇，質到滿喎。雖然佢個飯碗係比較細啊呢個係30蚊嘅鳳爪排骨蒸飯，餐廳又越嚟越多人喎。好多人咧，好多退休人士咧，都係會咁樣，好似我哋咁樣生活嘅。飲茶同食飯係一齊嘅，可能有時朝頭早會輕輕食啲咁多嘢，跟住咧就係咁似我哋叫呢啲咧係啦，咁有平有貴咁咪飲茶，平嘅有啲11蚊都有啊，我啲9個9都食過啦。係
咁但係至於呢度就環境靚啦，係嘛？接落嚟趁熱趁新鮮就試埋個鳳爪排骨飯啦，少少好啦。因為咧下邊有飯啊，所以咧即係要落少少豉油嘅。先夾兩件鳳爪排骨先啦，佢啲鳳爪係咁嘅。咁其實咧，即係啱先都講過啦，其實佢同幸運樓係同一個集團嚟，所以咧出品咧其實都差唔多嘅啫。咁啊，你話完全一樣也未至於，都仲有少少差別。譬如話呢度環境就梗係好過幸運樓，即使幸運樓環境咁好也好，但係咧我覺得就係我就中意幸運樓嘅地理位置啊！呢度咧地鐵站出嚟咧係幾遠㗎啊！啱先都行咗10幾，差唔多20分鐘。味道係啊。幸運樓啊！哦，老婆猛咁講話幸運樓嗰個叉燒酥好食啊，念念不忘，到依家都仲。幸運樓有咩好食啊？我就係記得係叉燒酥先。老實講，我又真係冇乜印象，因為幸運樓唔係話有啲咩特別好食，令到你一試難忘，但係總體上都係好好嘅。總體係幾好，係叉燒酥啊！佢講起我有啲印象。至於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南苑之後咧，呢個係令到我留低好深印象，但係咧一定要新鮮食咯。不過個粥都 OK 嘅，試下個飯啊！啲米夠乾身，正如好似我哋上一集咧咪去食嗰個清遠蒸飯咁咧，因為我中意蒸飯就係咁解嘅。好似佢咁樣咧，即係你話嗰啲配料啊，排骨冇醬汁啊假，醬汁係一定會落咗啲飯度嘅，佢都唔會話搞到好搭住，咁梗係冇得比嘅，係啊。食到你係啊，嗰個清遠嗰個蒸飯真係好好啊！抵食到咩咁？講翻我哋個鳳爪啊咁啊，我試下鳳爪先。佢係有少少辣味嘅，少少咁同埋咧鳳爪咧係斬得夠開，可能佢擔心蒸嘅時候咧，始終唔同話平時嗰啲蒸點心蒸籠啊，嗰啲嘢應該冇乜理由唔熟嘅嚇。擺喺個蒸籠裏邊呢啲咧，因為你要控制飯啊嗰個熟嘅程度啊嘛，斬開咗可能比較容易控制火候啦。接落嚟試埋個排骨。又唔算話好多肥肉，又唔算話好瘦啊。值對得起呢個價錢咯，個排骨。你話同嗰啲五節茶樓比，咁一定係比嗰啲要好嘅。講真嘅嚇，而且始終呢度都係一個餐廳啦，佢又唔係話嗰啲小食店。老實講啦，始終都係市場邊嗰啲小食店咧，嗰啲蒸排骨係好食，但係你冇得咁樣對比嘅，不能咁樣對比嘅。對得起佢30蚊一碗呢個價錢嘅，仲有環境啊各種啊。嗱好啦，我哋就慢慢食，食飽之後，如果天氣幾好嘅，就帶大家喺附近睇下風。嗱好啦，我哋又食飽飽，最終埋單咧係86蚊嘅。啱先我哋已經見到啦，開始要等位排隊攞飛嗰種噶啦。咁咧，即換言之咧，你喺度飲茶咧、食飯咧，一定要趁早啊！好似我哋咁嘅時間咧，就啱嘅，你又唔使話一定要8點鐘嘅。咁然之後，當你飲完茶，又或者喺度等緊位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嚟呢個園林式嘅酒家嘅園林裏邊行下啦。乜嘢啊？青蛙。哦，仲有好多青蛙喺度叫，係喎。咁呢度咧，平時都係好多人入嚟啊，影下相啊，睇下啲園林景色，因為喺市中心咧。好似有咁大嘅園林酒家咧，係並不多嘅。即使你話半溪都係啫，咁啊半溪咯，就咁多啦。咁同埋咧，我感覺上半溪好似係冇佢呢度面積咁大嘅。嗱，叔叔同阿姨咧就喺度享受佢哋美好的退休生活啦，幾開心。咁至於啱先咧，我哋咪就喺上邊飲茶咯，係啊，只不過喺嗰邊嗰個位啫嘛。1樓坐滿咗，1樓就再光猛啲嘅，但係就大啲，同埋熱鬧啲、多人啲咯。2樓就幽靜啲，咁茶位應該一樣嘅，係都係一樣。不過2樓可能即係冇咁靚咯，冇咁熱鬧，冇錯。嗱，老婆咧仲發現呢個番鬼葡萄啊，水葡萄啊，嗱呢一棵啦。呢一棵啦，係喎，呢個係白蘭花嚟嘅喎。大家睇下地下嚇，係咪有好多白蘭花葉咧？呢個我識嘅，
嗰陣咧，我仲畏高症未有好嚴重嘅時候咧，我仲係夠膽擒上樹上邊摘白蘭花嘅。咁後來出現心理陰影，咁所以先唔夠膽嘅啫。乜嘢？呢一個花盆。哦，好正常啫。嗱喺地下咧，隨隨便便你就可以摘到一粒番鬼葡萄㗎啦。Hello， 嗱食飽飽啦，咁啊價錢啱先都同大家講過啦，86蚊、90蚊有找兩個。比較大份啲。首先咧，佢哋嘅嘢食咧唔算話令你一試難忘，係淨係得佢有，又冇咁樣一回事嘅。但係咧環境極好，性價比亦都好高好高，真係㗎。如果你話約上啲親戚朋友啊，好耐冇見嘅老友記。咁啊，揾個地方啊，飲下早茶，啲嘢食咧唔係重點，重點係環境嘅話，呢度係值得一嚟。樓層又夠闊落，同埋咧佢個裝修啊係好有特色，唔係話好似嗰啲好千篇一律啊。係啦，老婆講得啱啦，嶺南風格，雖然未至於到講到咁誇張，有少少似咧你坐咗喺嗰個博物館裏邊咁樣嚟飲茶。咁樣嘅感覺喺裏邊咧，你係可以睇到好多嗰啲工藝品啦。其實應該咁多個園林酒家，佢係做得更好。第一又有園林啦，第二咧佢嗰啲家私擺設咧都係好有特色嘅。啱先睇見咁多靚女喺度影相，你就知啦，係嘛？嗱好啦，廢話少講，我哋繼續往前行。咁我哋接落嚟應該係會去市場買啲餸嘅，去南村市場嗰度。咁至於萬松苑市場就唔去啦。咁我哋後邊個市場。咁但係有個小問題咧，係咁嘅，因為始終位於老城區啊，佢嘅交通路線咧並不是太方便嘅。無論你喺市義宮地鐵站，又或者江南西地鐵站出到嚟咧，都係要行好遠嘅。咁啊，更莫講話海珠廣場嗰啲啊，不必考慮啦嚇。隔離有個曉港公園。係，但係咧仲有個好處咧，隔離仲有個曉港公園嘅，同埋呢度樹木夠多啊。咁如果你話好唔似我哋中意去買餸嘅，唔買咩餸啫，行下曉港公園都幾好啊。應該依家已經嗰啲基建工程應該搞得七七八八㗎啦。嗱，之前係整過，有嚿石，有棵老樹嘅。咁下次揾機會再入去啦。今日因為怕落雨，所以就不必啦。好，咁我哋決定咧就喺南村呢度啊，過去市場嘅，亦都帶老婆過嚟睇下。咁呢度咧叫康公街。咁我仲記得之前咧前邊啊仲喺度搞緊舊改嘅。咁啊舊改即係乜嘢嘢咧？即係有啲屋係好舊啦，咁咧有發展商啊，又或者政府咧想嚟徵咗啲地佢，咪賠翻啲錢或者屋俾佢哋啦。咁啊大概就咁嘅意思啦。咁我亦都冇必要再深入展開。睇下先，我記得前邊就係話仲未拆喎，嗱好多仲住緊人嘅喎。咁喺廣州嚟講咧，好似呢啲咁真係又係一個城中村嚟㗎嚇。康公街真係為數不多喺市中心咁中心嘅地方。咁呢度咧就四通八達啦，好多呢啲面前呢種舊屋嘅。我之前曾經直播都入過嚟一次啊，又或者喺疫情期間啦嚇，開始見到前邊封路整啦啦。我記得當時咧直播曾經嚟過一次，當時仲係幫觀眾揾屋嘅。我以為咧嗰陣仲猛咁喺度講啊，睇嚟咧大家睇埋今次啊，可能啊以後啊，你哋翻到嚟國內，翻到嚟你哋曾經住過地方咧，可能已經變得面目全非。不過咧好明顯唔係嘅嚇，喐都未喐過。咁呢度嘅街坊市民居民咧，仲過住佢哋嘅安穩嘅生活啦，安靜嘅生活，但係已經見到有呢啲大型機器入嚟咯。咁啊，同廣州其他老城區有所不同啊！呢啲樹咧係種得啊、生得啊更冇規劃嘅，更隨意嘅。咁呢啲咧就係真係好有城中村感覺。我呢度已經喺度挖緊嗰啲排水管喎，應該係。
改咪就要起呢兩棟樓啊嘛。係呢個地頭靚，就唯獨係離地鐵站遠咗啲咁多，其實都唔會喺呢度。我哋而家咁樣行咧，行翻過江南西地鐵站咧，亦都係不遠。附近亦都有幾個大市場，譬如話江南東肉菜市場啦，又或者萬松苑菜市場都係有嘅。哇！而家又出翻熱頭。終於咧，我哋嚟到呢度啦，應該點讀咧嚇？有冇叫南苑大街啦？我暫且叫，因為我哋今日中午朝頭早去飲茶嘅地方叫南苑啊嘛，係嘛？之前曾經有一次嚟幫觀眾揾個住個地方嘅，不過當時係失敗咗。但係咧，無意之中就發現咗呢個市場咧，原來係幾過癮嘅。我仲記得當時嚟到嘅時候咧，疫情期間同埋係晏晝，唔算熱鬧。而家10點半多啲，咁啊睇見前邊已經人來人往㗎啦，嗰啲叔叔阿姨好似我哋咁啊，飲完靚茶咁啊過嚟買餸咯，買完餸翻屋企擺低，可能有啲要湊下個孫啊，等個孫放學啊咁噶嘛。又係呢種咧半戶外擺住喺度，擺出嚟賣嘅菜嘅。咁啊呢個市場有一邊咧就會去得到江南西地鐵站嘅，菜價算唔算貴？個半通菜。我哋係諗住再買啲瓜，青瓜都可以買，係啊。咁啊，青瓜、絲瓜、節瓜都可以買嘅，買青瓜先啦，2蚊雞係咪？算係咁樣嘅價錢，你咁近地鐵站。你嗰隻點同呢隻？你嗰隻絲瓜2個半。咩係啊？咁跟住咧，隔離啊仲有絲瓜2蚊半，雖然好似好貴啊，但係好靚喎。呢度啊3個半嚇。3個半，哦好啊，3條3個半。係咪呢個啊？唔係，嗰兩個絲瓜。又冇水分。嗰隻啊，嗰隻我都未得嗰啲皮。啊！呢度啊3個半啊。啱啱好又3個半，咁啊7蚊雞即時。3個7嘅咯，收你3個。哦。咁咪夾埋咪啱咯。啱啱好7蚊。嗱，老細。嗱咁樣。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謝謝惠顧。咁我以前行呢個市場行得多，嚟買就真係第一次啦。俾我第一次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係熱鬧嘅。我仲記得第一次嚟呢度嘅時候咧，係因為直播啊，阿姨啊好傾啊，已經有龍眼咯喎。咁樣擺一擺就知道10蚊一斤，石硤龍眼好喎，10蚊一斤。咁啊唔買龍眼住，繼續行啦。咁啊呢度都係有肉類賣啊，譬如話光雞啦，隔離係豬肉啦。不過呢啲我哋就唔買啦，早幾日都買咗不少。至於呢邊仲有黃牛肉賣喎，55蚊一斤，有明碼實價㗎。下邊嗰啲就應該係冰鮮雞嚟嘅，唔係光雞嚟嘅。不單如此喎，5指毛肚浸雞就送湯啊！我企喺呢個位置咧，都已經聞到好勁嗰啲5指毛肚味。老婆買睇過幾錢啊？睇唔到幾錢，35蚊半隻就會再俾啲湯你，好香喎真係。嗰隻邊個喎？係。早幾日喺清遠食個靚雞，咁靚之後咧，通常我哋都係咁啊！食完啲靚嘢之後咧，有排都食唔翻其他嗰啲普通嘢，唔買。嗱，咁我哋繼續行啦。呢度係賣西瓜，10蚊一個。嗱，有揸車就好啦，不過我今日冇，10蚊一個可以買翻去啦。嗱，仲有啊雞蛋啊，即係品質唔講啊嚇。18蚊8一板啊，36蚊2板。同清遠嗰啲有咩唔同啊？至於繼續往前行呢度咧，就開始係賣豬肉㗎啦，一行一行嘅豬肉檔。你話有冇去到山縣市場咁多？咁梗係冇啊！嗰度係成行成市，但係呢度都有不少。而且我相信價錢咧，絕對唔會話有太大波幅啊，唔同嘅啫。咁而且咧，呢度附近啊，仲有萬松苑市場幾個大市場，價格唔會太貴嘅。市場除咗賣菜啊、賣肉之外咧，仲有麵包鋪啊，綠豆餅15蚊一斤，哦，仲有冬甩啊3蚊一個。呢個市場咧，戶外部分咧，其實就唔係話好多勁多嗰種嘅，因為附近都仲有2個市場嘅。呢一個嚴格嚟講，我通常會叫南苑市場啊，官方冇咁樣嘅説法嘅，
反而附近有個叫做江南東肉菜市場，呢度啊賣蘇州青3蚊半啦，白菜仔4蚊啦，4蚊半啦，隔離啊賣葉菜啦，呢邊就賣粟米啦。嗱再嚟又係粟米啦，早幾日咧我哋喺清遠買到嗰啲金蘭粟，哇超好食！咁再嚟馬蹄6蚊，抵買啊！進入咧成個市場最狹窄嗰個區域啦，咁就係呢度，跟住再行前少少已經去翻個地鐵站嚟嘅啦。咁呢度啊賣水果嘅，好多人解提子喎，買啲水果啦不如。我哋又見到呢個，雖然同啱先嗰個唔同，嗰啲係本地嘅。啱先喺地下執到嗰啲咧，咪就係呢個蓮霧。咁啊當然呢啲係甜好多嘅。嗱又或者油桃啊，我喺清遠見到係3蚊嘅，呢度4個半。但係呢啲咧就大粒啲。咁再嚟咧呢度就係我啱先所講江南東肉菜市場啦。咁既然嚟到我哋入嚟睇下，哇嗰啲蕉掛到滿晒喎。咁再嚟枸杞葉4蚊一把，算比較平，我見過5蚊都有咯，未摘嘅。隔離就黃瓜1蚊8，仲有清貨8毫咋白瓜。隔離咧就過百，靚啲嗰啲唔係清貨嘅，1蚊8。咁室內市場咧好處就冇咁熱咯。呢個2蚊啫喎，係呢個抵食啊，買埋啦，好唔好？呢個抵食啊，啱先都係賣2蚊，而家差唔多品質，又幾隨手，係啊，可以啊。好嘅，唔會黑嘅呢啲。嗱，我哋咧廣州人買菜就係咁噶啦，3個2，買2條啊，有啲係1條都係咁賣，3蚊2兩隻。個瓜咧？咧喺嗰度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好多水產啦，小龍蝦啦，哇噴水啊，睇唔睇到啊？嗰啲花甲，係靚就少咁溫水啊嘛！我哋最叻揀花甲嘅。嚟到呢個區域就水產啦，冰魚啦、雪藏魚啦，前邊就繼續賣絲瓜。咁我哋行完呢度咧，就會一路行翻出去地鐵站嗰度嘅。所以點解咧呢個市場咁多人嚟買嘢就係咁啊？因為真係好就腳，好方便。呢度賣魚啦，翠玉灣啦，淡水魚咧，魚生13蚊嘅。我老細喺後邊劏緊魚，前邊亦是如此啦。中山翠玉灣熱鬧喎，即係諗唔到咧。我原先係以為市場室內部分咧應該都係比較點講冷清啦。可能因為而家天氣熱咗，好多街坊市民中意入嚟室內買吧。嗱，而家肉茄4蚊啊，4蚊啊貴啲啊，真係。仲有三水小寶西瓜3蚊1斤啊，應該係1斤啩。好，咁我哋會喺呢度出發，呢度出發1步之遙咧，就已經去到江南西地鐵站㗎啦。咁今集影片咧就帶大家睇過我哋廣州街坊市民而家係點樣生活嘅。其實以前我都拍過類似嘅題材㗎。咁又或者咁講啊，其實我成條片都係咁嘅題材嘅。但係咧講實係疫情有所不同。依家咧就咩都放開晒啦咩事都冇啦。咁大家食得更開心啦。我最記得嗰陣就係同老婆去完南苑飲茶，就行過去對面驗核酸嘅。時至今日就啱先，我哋經過海珠區中醫院門口咧，我中咗招之後咧，我要知自己好翻未啊嘛，我都係去嗰度驗核酸㗎。咁而家咧嗰個位置都已經冇得驗啦，可能要入翻去室內啦。老婆又睇中棵樹係嘛，買埋佢啦嚇，棵樹咁靚。呢棵咩樹啊？深樹。咩叫深樹啊？你唔識㗎啦，有啲深紫嗰啲一粒粒嘅。我以前屋企門口有一棵。哦。嗱，咁我哋繼續行埋呢一小橛佢市場啦嚇，外邊就已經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就係我哋影片啱開始嘅時候，車來車往嘅江南大道咯。我諗唔到呢度都熱鬧喎，真係又有光雞賣啦。哇都唔平啊！譬如話最平我見到稻花雞都要19蚊1斤。咁但係咧就亦都有好多蔬菜啊、菜販啊，將佢哋嗰啲貨物就擺喺路邊賣嘅。咁一來客人又睇得清楚啦，價錢咧呢啲相對亦都比較適宜。
嗱，再嚟咧又有青蛙賣啦，又有鮑魚賣啦，後邊仲有小龍蝦啦。呢個市場真係過癮喎，睇嚟咧我哋可以多啲嚟嘅。同埋其實咧呢度好近地鐵站，我都講過，我手頭上咧喺呢度附近仲有幾間餐廳都係唔錯，小食店啊各種都有。係啊，仲有果蒸粽，一睇見啲粽咧，你係知道，咦，端午節差唔多到啦。係啊，仲有唔夠一個月啫。大樽30，咁啊隔離，我記得呢一個燒臘檔都係好出名嘅，老街坊燒臘檔，仲有燒肉飯15蚊盒啫喎，得唔得？杏花白切雞23蚊半隻啊！嗱，你睇嗰啲一盒盒啊，12蚊盒啊，12蚊盒咋。呢個市場咧有個比較有趣嘅地方咧，就係有時候會再出啲嘅，但係咧亦都會有保安哥哥嚟干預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咧過咗嗰度就佢理唔到嘅。嗱，我哋準備離去嘅時候咧，又睇下呢度附近樓價講幾個啦。譬如話江南西64平方米300萬，江南大道中 A 呢個平啲係150萬。47平方米，即係平均3萬蚊一平方米啦嚇，算比較合理嘅咯。杏壇小區248萬50平方米都唔夠嘅，咁哇誇張喎，5萬蚊一平方米啊！杏壇小區電梯都係咁話㗎啦，係咪7樓？啱啱10倍平清遠又係。係啊。10倍清遠。仲有乜嘢？左上角行龍角嗰啲叫一角，我就唔講啦。南苑大街啱先去經過啦，155萬，電梯房嚟嘅喎，50平方米即是3萬零蚊啦。嗱，好啦，今日影片咧亦都到此為止啦。我哋又飲咗靚茶，買到好餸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。希望唔好落咁多雨啦。